Welcome to my channel， 我係肥拔。咁就新年第一條片咧，首先我同豬鼻祝大家2026年平平安安、快快樂樂。因為喺2025年咧，平安呢兩個字咧已經好難得噶啦。咁啊，今年嘅第一條片咧，坦白講句就齋噏片嚟嘅，因為有少少真係冇咁多題材去拍啊。所以有啲人有留意我 channel 都話：喂，點解你出片少咗？因為坦白講句，作為一個個體戶又嗰個支持率唔高咧，真係越來越冇心機，亦都冇成本去拍。個成本唔係錢咧，係時間啊同埋心力嘅成本。咁點都好啦，所以今次係一條齋托片嚟嘅。咁講乜呢？就係《尋秦記》無劇透影評啦。咁拍攝時間呢，就係1月1號嘅夜晚啦。咁當然啦，講得句影評嘅我就梗係睇咗啦。但喺度利益申報先啦，小弟就得中四學歷嘅咧，絕對唔係專業影評，所以所有嘢都係個人感受嘅。咁啊，而家進入主題啦。咁啊，首先第一樣講咧就係個完成度。唔好意思啊，睇得太多黑白大廚，成日都講話完成度。咁啊，點解我會講完成度咧？因為我以前睇過一套賀歲片叫《超神經械劫案》，個完成度係可以講係得30%嘅啫。咁呢一套《尋秦記》咧，我覺得個完成度係去到60-70度啦。意思就係話其實個成個結構係完整嘅，有頭有尾嘅。但係你話翻轉頭睇，你有冇好多嘅犯駁位咧？係多不勝數嘅。譬如話為咗遷就大陸嘅感官啦，佢一啲接近去到無中生有嘅科技嘅表現啦。另外就個故事咧，為咗遷就某一啲不可抗力嘅因素咧，就覺得好似聽講話因為改咗好多嘢，所以覺得個故事嗰個結實度咧係直頭好差嚟形容嘅。咁另外亦都順手講到下一個就係荒謬程度咯，荒謬程度係去到100嘅。除咗頭先講嗰啲嘅劇情鬆散啊，大陸嘅科幻情節無中生有嘅嘢，令到好入唔到戲嘅之外呢，咁成個尤其是咧苗僑偉出現嘅嗰條成個故事線啊、角色線啊，即係整個《尋秦記》電影版點解會發生呢？都係好薄弱嘅。可以講佢哋唔出現，呢套戲唔拍，係唔會影響整個《尋秦記》嘅世界觀嘅。咁啊，彈咗兩樣嘢啦。咁啊，第三樣娛樂性係100嘅。項少龍即係古天樂先生啦，咁佢嘅搞笑啦，佢嘅身手啦，佢嘅控場能力啦，佢嘅所有嘢都好好啦。另外呢，有啲影評就話擔心之前幾位可能宣圈呢幾位嘅之前嘅女主角呢，咁去到而家呢個時代呢，會唔會可能或者冇咁靚啊，冇咁照啊咁樣？咁我可以講就係絕對冇呢個問題，全部人食咗份防腐劑嘅，全部人都係咁靚女。咁反而講真一句冇咁靚女呢，就係跟住阿 Ken 嚟嗰個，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好似係大陸女星嚟，就係嗰個阿 Ken 個女，即係苗僑偉個女啦咁樣。我完全覺得係有位唔靚女，但係唔係啦，好靚女添，但係完全同成套戲毫無關係嗰種咯。咁啊，跟住之後就會講豪華程度啦。豪華程度都係100分嘅。咁佢當然你冇可能諗住睇復仇者聯盟啩。咁啊，以香港嘅能力財力嚟講，有咁多人，有咁多地方，有咁多古裝道具。咁啊，個場景咧，你睇到大部分都係搭出嚟嘅，極少量係 CG 嘅啫。咁即係我覺得真係收貨㗎啦。睇戲我就即係我睇咗咁耐，即係雖然話係個劇情鬆散啦，但我都係享受呢套戲嘅，即係唔會覺得話哇擺到明係泳池景啊，哇擺到明係廠景啊咁樣嗰啲，呢個感覺好少嘅，差唔多接近冇咁滯。咁啊，跟住之後就懷舊味道啦。如果你本身冇講話係叫做尋秦記 fans 啊，係叫做睇過下尋秦記，想有嗰個想感受呢一套已經拍咗成咁多年嘅都市傳說電影呢，你入場絕對唔會失望嘅。佢係將我哋舊時代嗰個感覺同埋我哋而家呢一個嘅感覺全部係連接埋一齊嘅，亦都有
少量嘅嘢，我唔劇透啦。總之你唔會覺得突兀嘅，你係只會覺得終於睇到呢套都市傳說嘅戲啦，係唔會覺得拍嚟無謂啦，成個本來好好地嘅尋秦記嘅傳奇就俾你嘥晒，就唔會嘅。但係如果你本身係一直都冇睇過尋秦記電視劇呢，咁你就大鑊啦，你係完全投入唔到嘅。所以呢，我都有同事呢，為咗睇翻呢套戲呢，即係翻工翻通宵嘅時候呢，盡情去到煲晒整個尋秦記噶啦。咁都建議大家咁做啦。咁啊，MyTV Suffer 嗰度望到你啦。總結嚟講呢，咁啊當然廢話啦，必須睇啦。咁我亦都睇咗啦。我記得之前有人講過，成日都話咩叫支持香港嘅經濟啊，支持咩叫香港電影啊。有一個人講就話如果你套戲好睇，就唔使講支持香港經濟啦。你冇理由要俾人咧夾錢去睇一套垃圾，然後叫人哋支持香港電影啊嘛。咁放心，呢套尋秦記係唔會嘅。雖然佢係賣情懷，雖然佢係劇情鬆散、遷就大陸，亦都甚至係唔發生咧，都唔會對個成個世界觀有任何影響嘅。但我會講話係值得入場睇嘅。俾完錢你唔會覺得嘥時間。你亦都會可以同朋友茶餘飯後有少少話題嘅。我成日都覺得電影呢，就係睇完之後呢，可以成扎人喺度，哇呢個點點點，哇嗰個啲咁拍好啲啦，咁樣嗰個咪真係會咁樣，所以咁樣即係有呢個茶餘飯後嘅話題呢，先至係開心嘅。咁我覺得呢套《尋秦記》電影版就做到啦。咁好啦，咁今集講完㗎啦。至於點解豬鼻出現呢？純粹就係為咗等我鏡頭豐富啲嘅啫。大家睇住我呢個死肥佬講嘢都冇人會睇㗎啦。雖然我諗呢條片都一樣冇人睇㗎。咁都係嗰句啦，建議大家入場睇嘅呢套都市傳說呢，係值得入場支持，完成大家人生嘅一個獵奇嘅。咁但係呢，就會建議大家稍為將個期待度降低啲。咁你就會享受到呢套戲啦。咁呢個時候真係可以講句支持香港電影，留港消費啦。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咁坦白講句咧，2026年嘅拍攝啊，即係可能係譬如旅遊 vlog 嗰啲咧，我唔係話唔計劃去旅遊，但係暫時心入邊未有定案啊。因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嘅收視真係慘不忍睹嚟形容。咁但係我都會努力嘅。咁希望大家 comment、like and share。下一集肥拔敗家實錄，再見大家，拜拜。